冼姐姐，我就係想評論啱先嗰個，我聽到一把火搏命加錢上嚟啦。你我連翻佢上嚟啊！佢倒數第一咪啊，喂！我唔係啊，小遠。你哋兩個聽唔聽得到大家講嘢㗎？而家我聽到。你聽唔聽到一咪講嘢㗎？我聽到。你聽到㗎咪？係咪我啊？你覺得啱先嗰個你覺得啱先嗰個姐姐有冇問題啊？你哋梗有問題啦！聽到我一把火啊！屌你啲生咗，要人哋規定同你湊㗎。佢有問題嘅，佢真係好搞笑嘅。佢人哋幫佢籌，佢死怨人哋喎。倒數第一咪係咪你啊？唔係，其實我覺得個問題喺邊度？哎呀，呢名姐姐，呢名姐姐，你知唔知你自己個問題喺邊度啊？第一，人哋係做教師嘅，你竟然話人哋唔識得教仔，但係我想問下你嘅話，你識得教咩？你識得教唔使俾人教啦，仲話講咁多廢話，人哋都免費同你教，又送 iPad 又送電話，你都嫌人哋嘅，咁你仲想人哋點啊？好啦，你話人哋，你話人哋留咗，你估真係唔傷心㗎？表面開心對住你，佢個心情係會係點啊？你有冇體諒過啊？你聽唔聽得到我哋講嘢啊？倒數第一咪。聽到，你要知道呢家啲細路仔讀書唔係有錢有手機就 OK 嘅喎，你係要教佢點樣學習係咪？成日攞電話。我想問下你，人哋有咩義務教你2蚊仔？喂，我俾我個細佬讀大學讀咗咁多年，要叫你細佬去幫你同你細佬嘅一樣，同你細佬嘅事，你叫你細佬幫教啊？係啦，關你大佬咩事啊？我聽唔到一把火。你關人哋咩事？人哋教書難得放暑假休息，你仲要帶4個翻去，要人哋幫你籌。嗱，我想問下上邊嗰名姐姐，我唔係問你啊，問你都冇用啊。上邊嗰呢名姐姐，我想問下你啦，如果有一個咁好嘅氹仔，你會覺得係咪一種慶幸先？即係又撲心撲命幫你帶，又唔係又要教。又要買晒 iPad 買晒電話俾你，仲要唔識話咩？仲要話人哋害你嘅仔女。我又睇唔到係邊度好啊！你買有錢買街猛啊！你睇唔到，因為你根本就係講嘅，你就係要抽佢嘅後腳。你講嚟講去都係抽佢後腳，點解你唔直接抽你細佬後腳？喂，你以前爭我幾多？係咯，你直接同你細佬講就係啦，就唔應該同你個弟婦講，關你個弟婦咩事？你個弟婦冇欠你啊！一籌要幫你籌4個，你唔識叫你老公唔使上班幫你籌啊？籌翻啊？食西北風啊？你咁呢都係你嘅家屋企問題，你自己小家問題，關人哋個屋企咩事咧？人哋老師難得放暑假休息，你仲要帶4個翻去俾人哋帶喎？你話離晒譜嘅你？你知唔知做老師嘅壓力幾大啊？佢呢家係放住暑假冇嘢做，人哋唔識休息㗎，人哋仲要小細路仔啫嘛，小產唔休息啊，仲慘過你生啊！咪係咯，你有冇諗過人哋冇咗個細個嘅？你有冇諗過人哋嘅心情係點樣㗎？心情唔好，仲要幫你帶4個，仲要俾你話咁多意見。佢小產個個都唔開心啦，特別我媽啦更加唔開心啦。我唔覺得你唔開心咯。仲人哋唔想休息，休好個身體，繼續同你細佬要下一個。我話俾你聽啊，我帶我啲兒生仔都係咁樣噶。我講到明，你俾得我帶，你就唔好理我點樣帶。你要理我點樣帶，你就唔好俾我帶。我係咁噶。你帶唔到，你生咁多做乜嘢啊？我冇理佢點樣帶，但係佢中午又唔止飯，日日打外賣，食到啲細路仔又發炎又發燒咧，跟住整到一身病。咁你咪唔好俾人帶咯！你咁多嫌棄嘅話，你俾人帶做乜嘢啫？你自己又冇本事。有快餐俾你2蚊仔食，仲話乜嘢？最怕餓死你2蚊仔，佢咪唔俾佢食。不如咁樣啦，不如你帶啦，姐姐。其實你帶好啲。你自己帶翻啦，你唔好害人啦，搞到人哋咁樣，人哋分分鐘啊留都係因為咁樣嘅咋。係啊，呢家係我打算帶翻嚟啊，但係佢同我媽咧又發生咗矛盾嘛。就係你搞嘅，咩矛盾啊？我喺度鬧我媽嘛，你話呢啲咁樣教書嘅人，唉，就係你翻去。點話你阿媽？你講啊，阿姐姐，佢咁樣教書，你話俾我知啊。佢就係話啦，啲細路仔喺屋企，你做乜中午唔煮飯俾佢哋食啊？食到佢咁樣，佢話我哋上班。唔係，咁我想問下，點解你阿媽唔煮咧？我媽成班嘅睇鋪嘅，佢唔翻嚟嘅。我細佬又去上班。咁你哋全部人都唔得閒，就掉晒俾一個啱啱留完嘅人。屌，你哋係咪人嚟嘅咧？你哋家族嘅。
咁係自己一個大人大姐喺屋企，咁日日瞓喺度，係咪睇下細路仔啫喎？只餐食。屌你咩人哋瞓喺度唔係一定要幫你睇噶嘛？4個大佬4個啊，唔係1個啊！你有冇毛病㗎？你自己湊1個，人哋湊4個，點解你又唔湊啊？就係咁。其實你冇本事籌嘅，你就唔好生咁多啦。你生咗4隻豬仔你都算啦，你仲要搏多隻？哎呀，冇仔，而家啲廣東人就要生到有仔嘅啦。咁你有仔嘅，你就要有本事湊。你怨嚟怨你老公冇本事請保姆，冇本事咧請幾個工人服侍你，都係你老公差，而唔係話你個冚仔差。你個冚仔咧係同你冇關係嘅。如果唔係因為你細佬咧根本同你冇拉冇楞嘅，你而家人哋買電話買 iPad 係無奈之舉。你以為我會蝕呢啲錢咩？都係為咗好好地咁做人，唔使睇你面色，先至咁樣去做。而你而家咧，你仲咁多意見係咪？你不如咁樣啦，你唔好你帶咗佢翻去算數啦。佢同你媽嘈咗啲乜嘢啊？我係月底係帶佢翻去㗎，但係你而家仲有幾日，佢又仲要熱帶喎，佢咪早啲帶咯，係啊，一開學就解放啦，一開學就解放咗，唔使帶啦。我都覺得你安全啲，你早啲帶翻去啊！費事有咩事嗰陣時候算啦，帶翻去啦，算啦，帶翻去啦。唔好累個冚仔，真係唔好累個弟婦啊！嚇？你仲有幾日？我話唔好累咗個弟婦。唔帶啊！你都戇居嘅，人哋住緊魚仲當你帶，你自己生咗細佬哥，你攞緊定係贈慶啫？你自己帶翻佢啦。傻閪嚟嘅。你而家個問題就係我可以帶翻去，但係佢同我媽嘈咗交，然之後咧仲話要同佢細佬離婚喎，都係你害嘅，都係你害嘅。咁離婚嘅話，咁嗰間屋咧，佢呢家自嗰間屋咧係婚後買嘅喎，咁我哋屋企又出咗一半嘅錢，佢嗰邊又出咗一半嘅錢。咁我咪叫我媽叫佢俾翻啲首付佢啊，然之後咪叫佢離婚走人咯。你個人咧，你真係搞震嘅。倒數第一咪邊個嚟㗎？佢真係好多事。聽到啊！啊，聽到你講下。聽到啊！咁嘅，因為我自己又有細佬，我又嫁咗人，然後我老公之前老公係又係有2個家姐，又係有大姑奶嘅。我覺得呢樣嘢同屋企人嘅嗰啲相處係好緊要。家教啊！係啊，你帶4個小朋友去到可以話翻娘家，你仲要係劈低，然後俾人哋坐小月嘅人去幫你帶小朋友。咁其實你自己，如果你覺得使少少錢，你話我幫你請個煮飯阿姨，唔使話全職工人或者係咩，煮飯阿姨煮餐飯，大家嘅矛盾都唔咩啦。正常嚟講，如果我作為人哋新抱，我嗰陣時又係去到人哋屋企，佢係同佢爸媽一齊住，佢2個家姐又係成日翻去家，其實我自己都好唔開心㗎。係咪好多事㗎？你2個家姐又超多事，而且佢其中有一個大姑奶咧，佢又唔做嘢嘅，幾乎比如話嗰個小朋友咧，佢就去咗讀書，但係佢就直接瞓咗喺佢媽屋企，跟住一落班就見到佢噶啦，即係呢一種，但係其實很討人嫌，你知道嗎？哇！你會唔會覺得個心理壓力好大啊？成日望住個咁嘅人。因為我係屬於咩？其實我係屬於好脾氣，我唔會出聲，我又唔會話，又唔會乜嘢，因為我唔中意嘈交，我又唔會話同人去嗌交啊，或者係咩，但係我會同我先生講。嗱，呢個男兒話我個大姑奶就唔夠膽咁多事嘅。因為首先個咧，佢又唔係多事，他亦不會挑我的理。但係有一樣嘢係乜嘢咧？佢覺得我翻我媽度有咩所謂啫？我翻我媽度，我又唔使俾我食飯，又唔使咩，就同呢個姐姐有少少似話。我翻我媽度，你哋呢啲人就應該幫我帶㗎啦，就應該點，就會有呢種。但係有一次可能我同我老公講咗，可能第3次，因為我原則就係事不過3。如果我同你講咗3次，你都唔去解決呢個問題，呢個係你屋企嘅問題，唔係我嘅，我冇必要同你嘈，同嗰啲家婆啊或者係大姑奶嘈。如果你係唔解決，我就直接發火。你聽唔聽得到啊？你嘅做法咪正確咯？咁佢點講啊？呢個姐姐，咁你個冚仔點講啊？你第一咪嘅嗰個姐姐佢點講啊？咁講我嗎？我細佬肯定唔同意啦，佢話離婚啊，仲話叫我以後唔好去佢屋企喎，要去佢。啱啊！即係你細佬唔同意離婚。佢話佢唔會離婚喎，你話以後都唔好去佢屋企，要去就去我媽嗰度。你話去舊屋。啊，咁你個細佬識明事你啦，真係明事你啊！我俾個讚你細佬啊，係嘛？哎呀，俾咗咁多錢你讀書，竟然咁樣同我講嘢喎！嗱，首先一個你話俾咁多錢讀書，
你話俾咁多錢讀書，我自己都有細佬，但係我自己屋企嘅家庭氛圍係好好㗎。我細佬雖然學費唔使我出，但係我係主動話你嘅生活費我包晒，因為我大我細佬8年。我係包佢生活費嘅。你知唔知咩叫做不求回報啊？你供得個細佬，你就唔係求佢回報㗎。咁佢而家講佢話唔準你翻過去佢嗰邊係咪？係啊。咁啊，拉絲格路咯。咁我以後去邊度啊？咪我媽又喺佢嗰度住，有乜可能唔去嘅呢？係咪？請工人咯。要接埋你阿媽過去你度住咯。接你阿媽過去你嗰邊住，幫你帶5個移民仔得啦。咁人哋要睇鋪噶嘛，我媽要睇鋪頭噶嘛。咁咪叫你阿媽將間鋪搬去你嗰度附近咯。咁啦，姐姐你咁樣啦，你先帶咗翻去先。如果唔係，以後你阿媽都唔好做人嘅。帶我肯定會帶噶啦，因為你而家準備要翻學啊。但我呢就想你叫我個細佬個老婆上嚟傾下，睇下係點樣。因為你而家講我媽出去又啊。講我媽出去，連我又講出咗去啦，咪連我媽都講埋翻屋企舊屋去住。我覺得你唔使同人哋傾啊，或者係咩，本身你咁樣做就係唔啱嘅。正常，如果你等佢下下火先啦，下下火先啦。你睇下咧，你如果你低聲下氣嘅，認識到自己錯誤嘅，你唔好帶啲細佬哥過去啦，你阻住佢，你買翻幾間燕窩過去嘅，道下歉嘅可能會好啲。咁如果你話我要走上嚟同佢講道理嘅，你咁抵死係咪先啊？我為咗我細佬付出咁多嘅，我啲啲外甥翻到嚟啦，你哋都唔幫睇下養到啲小朋友咧又懶又災害佢啊，睇手機又乜嘢又成日叫外賣嘅。咁你如果你講埋晒呢啲咧，你就唔好連上嚟啦。如果唔係嘅話，你細佬要麼家產，要麼就冇咗你個家姐嘅啫。我諗佢細佬唔會啊，唔會幫佢啦，佢都叫得佢走啦。佢已經企硬立場啦，你細佬，你要麼就唔好認你細佬啦，唔好認你細佬啦，就咁簡單。係啊，你唔好搞佢老婆。咁我呢今日要買啲補品俾佢食啊！你有冇補品喺度啊？俾我買啲補品俾佢。有啊，冇啊。我肯定唔會話唔行外家嘅，係咪？外家得一個。有啊，你嗰啲山貨嗰啲都係補品啦，係咪？我覺得有一點係好重要嘅。蟲草啊，有蟲草啊，你過幾日可以買蟲草啊？你捨唔捨得先？2000嘅。買啲蟲草俾佢。啱先有人講啦，海參你捨唔捨得？288蚊12條。海參都好啊。我送你2條野生嘅，佢啱啱生完，啱啱你都可以食嘅，姐姐。你係你生完小朋友你都可以食嘅，好好嘅收腹能力，或者你可以加個乜嘢都得。仲有個阿膠，我可以送啱冰糖俾你。阿膠。唔係咯，細路仔又可以食。魚食得嘅咩？你過咗月子啊嘛，你過咗月經，你洗乾淨你就可以食噶啦，即係冇啲西底血流出嚟咧，你就可以食噶啦。個阿膠真係好嘅，特別係咧對佢流過嘅佢真係好好嘅。阿膠加嗰個啱先個海參係齋咁樣煲小米粥，真係得㗎。你睇下直播間嗰啲人，你捨得就好，你捨得啊，要麼你就自己出去買燕窩。要麼就買呢啲嘢。細路仔又食得，細路仔又食得，係咪？唔通真係個外家唔翻咩？到時咪買翻份奶翻去氹下佢咯嘛。唔係呢個係啱啦，你咁嘅語氣就啱啦。你要人幫你嘅話，就要咁樣。海參好平㗎咋，288蚊12條。你一買咧，你買5-6包先得㗎喎。你買5-6包，我可以，你一包我送2條嘢嘅。嚇？起碼俾佢食1個月啦。係啊，食1個月你咪買3包咯。哦，好。買3包有6條野生㗎啦，笑到你半死啦。咪咯，咁樣家庭咪和睦啊嘛。嚇？仲有你哋嘅係咪仲有6個無品個，即係會正啊正奶啊，食呢啲得唔得㗎？得㗎，真係得㗎，呢個真係得，我唔係同你講笑。你可以問下直播間嘅人啊，即係佢要塞奶啊嗰啲都得嘅。哦，你而家我正奶啊，你等下醒啲上嚟，等我去拍啲我自己又要。係啦，咁啊家庭和睦咯。你家庭和睦啦，你買翻去啦，你最好就買啲燕窩啦，買呢啲都平啊，我覺得。燕窩平啊？我冇燕窩啊，我冇得買啊，你買乾嘅。買你過2日又買啲蟲草，而家啊買啲海參，你都戇居啊！等你話食咗佢隻龜粉，俾佢食2-3個月，補翻好個身體，咁第時你咪有個好嘅侄仔咯。嗱，呢個6個無粉係好好嘅，但係呢個6個無粉我只賣17份啊，因為有人拍咗3單。海參好易整嘅，勇姐話。我唔係賣廣告，我講嘅係事實啊！我講嘅係事實。海參呢，你個人都可以食，又平又抵。我上咗20份嘅啫，姐姐你可以買3份。你捨得嘅就買3份。我落去先啦。好嘅，我放你落去啦，姐姐，因為我趕住派出所嘅，我賣多9分鐘我就落播啦。好啊！喂，你自己小心啲啊。OK 嚇。OK。嗱，姐姐，我放你落去。好，拜拜。嗱，嗰個海參